大家好，又係我兩隻大媽怪。今日咧帶大家嚟東壩呢一度，因為我要行嗰邊嘅破邊洲啊。一陣間咧，我哋就會行翻過去嗰邊嘅樓梯可以上。聽聞有好靚嘅手作步道易行好多啊。不過我哋而家落咗去東壩呢一度影下相先。好啦，行啦。落去東壩下邊影相好靚啊！幾時嚟呢一度咧都係咁靚噶，係咪啊？耶！大家有冇留意到兩隻大媽怪成日都揸住支行山杖通山袖？人哋話女人咧唔補好易老，我就話關節唔補好易老啦。我仲要咁中意行山嘅添，你知啦，平時翻工放工做家務，放假咧仲會出嚟行下山做下運動喎，所以關節唔多唔少咧都會累積勞損噶。一陣間就會帶大家咧過去破邊洲嗰邊咧都會行樓梯山徑添。所以咧，到時隻腳又會冤冤地，係時候好好錫下自己，諗下點樣保護好自己嘅關節啦。有冇聽過瑞一寶 4D 關節奶粉？佢係一款好適合關節開始退化或者有嚴重關節痛人士嘅奶粉嚟。佢含有7種修護關節成分，有效修補軟骨，減輕痛楚之餘咧，仲可以增強肌肉嘅力量㗎。骨科醫生徐德海都推薦佢，達到醫學級數成分，仲要佢係醫護學會認證嘅產品嚟。唔止咁啊 ，FRC 用家調查報告證實有90%用家認證有效改善關節痛，連專業嘅運動員都有飲用佢喎，銷量全港第一添。唔記得話俾大家聽，瑞一寶 4D 關節奶粉除咗羊奶味，仲有牛奶味兩種選擇，多一個選擇俾大家啊嘛。今日咧我就帶咗羊奶味嚟試下啦，因為咧我阿媽話羊奶味好飲啲喎。Cheers， 係咪好吸引呢？有興趣嘅朋友仔，快啲嚟呢一個網址了解一下產品先。好味，正啊！因為機會好快嚟噶啦，嚟緊3月27號咧就有萬寧出位價，只限1日嘅咋。到時以優惠價嘅價錢259蚊一罐，買得多平得多慳得多嘛。識揀一定要揀瑞一寶關節 4D啦。好，我哋參觀完東壩之後，就正式開始我哋破邊洲嘅旅程，行翻上去上邊咧嗰個小巴站嗰度，因為嗰度有條樓梯咧可以上去噶，影埋相先。搞掂，好啦，行啦，係喎，行嗰邊喎。記得影飽相先好翻上去噶。由下邊東壩嗰邊咧就翻上嚟呢一個小巴站位啦，之後我哋就向嗰邊進發去破邊洲啊！行啦，小巴站嗰邊咧過對面就係呢一條樓梯，行到上嚟之後繼續上，繼續向右手邊呢一度進發，個危險警告指示牌向呢一邊進發啦。全程咧大概8個字就可以行到過去破邊洲嗰度噶啦，行啦。以前咧呢一條路就唔係咁工整，修葺咗之後咧就易行好多，所以都好適合咧初級嘅人士嚟。後邊咧就係望到西壩嗰邊，陣間咧第一個打卡位咧就會係一個標高柱，頭先下邊都見到噶。好啦，我哋慢慢行過去啦。今日咧應該係講朝聖啊，因為我已經見到咧破邊洲嗰邊好多人啦，不過都幾斜噶條樓梯。行咗唔夠5分鐘，嚟到呢一個十字架石屎位之後咧，向前行就已經見到標高柱啦。快啲過嚟睇下，呢度好靚嘅風景。下邊咧就已經係東壩，而嗰邊咧就係西壩。由左邊望過嚟就會見到大蛇頂、西壩、大枕蓋、獨孤山、標尖角都見到啦。好靚呢，係咪好正呢？記得嚟呢一度打卡啦！打完卡之後呢，我哋繼續向呢個破邊洲進發。好啦，行啦！吊鐘花，嗰個好細粒的色啊，好得意喎！最中意啲的色花。哇，嗰邊好溶啊，睇到啊，幾靚！接近夏天呢，車輪梅又開始開得好燦爛啦，幾靚！我哋頭先就喺呢一度過嚟噶啦，繼續行上去啦。
行完少少嘅手作步道之後咧，就嚟到呢一個第二個開揚景啊！就喺出邊呢度見到對面咧好多白浪，同埋咧有好多海蝕洞俾你大家欣賞。慢慢行，轉個彎咧，你會見到對面咧有條好筆直嘅路，就上去一座山。嗰度咧就係花山。放心，我哋今日係唔會上花山。好啦，行啦。陣間咧會喺下邊有個十字路口，就會轉咗過去破邊洲度睇風景。經嗰條路咧就轉過去嗰邊嘅破邊洲，即係嗰度啊。放心，有啲石級路俾大家行。落完樓梯咧就嚟到呢一個分叉路口啦。呢度好好啊，有啲指示牌咧擺咗喺度。啲字唔靚，搞笑嘅打卡兩個字啊，睇到整得幾好啊！呢度一個指示牌，嗰度一個指示牌，都係指示你去破邊洲嘅方向。千祈唔好直上，直上就係花山噶啦。我哋要行嘅咧就係呢邊嘅路。哇，好大風啊！指示牌指示咧你去破邊洲嘅地方就係向呢邊行。好啦，我哋行啦。呢度咧都仍然有手作步道俾大家行，比以前好行好多。我哋嘅目標咧就係嗰邊嘅破邊洲啊！好啦，行啦。陣間就沿住呢條路咧，一路落到去嗰邊，繼續行。雖然呢一度有手作嘅樓梯俾大家行，但係咧都有好多石頭咧，好容易拗柴。行嘅時候真係留意下啦，望住地下行，啲釘咧都突咗出嚟，所以行嘅時候真係要小心啲啦。要咧去到嗰個十字路口，如果條樓梯上去，再過去河邊洲。哇！呢度好靚啊！而家已經見到好多六角柱石咧喺嗰度啫。仲有好多路要行啊！加油啦！今日星期日，所以好多人啊！其實咧，要繼續沿住呢條樓梯上去，見到呢度嘅風景好靚，過嚟呢度睇下，喺度影下相先，過嚟啊！幾多波堤喺嗰度？幾多海洋垃圾？好多人沿住嗰條山徑行，就會係難少少，因為有少少攀爬位，一樣駁到呢一個手作步道，兩種選擇俾大家嘛。繼續沿住呢一條手作步道行出去啦。下邊行上嚟，嚟到呢一度咧就有一個分叉路口，右手邊呢一度咧就會上去花山過去白蠟嗰邊，咁但係路程都會比較長，但係風景都係一樣超級靚。就簡單啲去咗破邊洲玩，行左手邊呢邊，見到呢度都有好多人啦，一直行出去咧就係破邊洲噶啦。陣間我哋就會沿路出翻去咧東壩嗰邊搭車走，行啦。懸崖超逼，所以小心啲啦。下邊係檢珠灣，呢度真係超值得嚟，好靚啊！睇唔睇到啲六角柱？呢度係咪好震撼呢？好多白頭浪啊，超靚！下邊咧就係檢珠灣啊，喺下邊咧影嗰個六角柱石仲靚啊！去檢珠灣咧就要經過呢一條好斜嘅路，上落去下邊就要小心啲啦。行出去呢個破邊洲咧，都有一大段距離呀！加油啦！又望翻東壩，正啊！加油啦！左手邊就係東壩，右手邊就係檢珠灣啦！繼續啊！哇，都見到香港之心喎，喺嗰邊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大家睇唔睇到有個大心喺度？想唔想撞到啊？好靚啊！
一去到破邊洲之前呢，記得要影埋呢一個打卡點，因為呢度正正就係香港之心啊！想唔想象到啊？係咁樣好大個噶，過嚟呢度睇下，就係香港之心啊！下邊呢就係剪珠灣，下邊嗰啲石頭呢，全部俾啲浪呢打到呢好又圓又滑噶，係咪好正呢？後邊呢就係花山啦。如果有時間嘅話呢，可以再去遠啲，再壯觀啲啊！因為嗰度就有萬樹海岸，再行過去白啦。希望有機會帶大家去啦！一望無際嘅大海啊，望翻呢一邊就係破邊洲啊！先就喺呢一度過嚟，就會見到香港之心最佳嘅打卡點，然後再轉入去呢，就會係破邊洲，好快就到噶啦！唔好俾佢停，繼續行。行完樓梯就到呢啲平坦少少嘅路，不過都有少少石頭啊！望翻出邊係咪非常之靚呢？繼續行過去，後邊呢就係頭先我哋嚟嗰條山徑嗰個手作步道一條樓梯啊，就喺呢度咁樣一直咁樣嘟過嚟呢一度噶啦。但係咪真係好易行呢？又唔係嘅，其實有好多呢啲碎石啦，全部都係識喐。行嘅時候呢，真係要小心啲，因為好容易拗柴，同埋呢度冇欄杆咧，好容易就碌貴咗落去噶啦，小心啲啦！呢度望翻過去呢，就係東壩嗰邊，而正前方呢，就係我哋之前行過嘅標尖角觀景台，而對出呢，就係真棚角咀同埋范真洲啊！好啦，我哋繼續行啦。前面呢，就已經係嗰個十字架嗰個位啊，好開心啊！其實真係1個鐘頭都唔使咧，就已經到達呢一個打卡景點啊，超值得嚟！因為咧，無論左手邊同埋右手邊咧都非常之靚啊，而望出去出邊剪珠灣咧，全部都係6個柱岩，超級壯觀啊！好啦，我哋落去打下卡先。係咧，都有少少浮沙碎石，呢度行落去咧好危險，真係要落去咧小心啲啦。哇，超級壯觀，好靚啊！呢一度前面就係破邊洲啊。破邊洲本身就係花山嘅夾角，同花山相連，長期受到海浪嘅侵蝕，形成海蝕洞、海蝕拱，最後頂部倒塌，同花山分離，形成今日嘅破邊洲。大自然嘅鬼斧神工真係令人大開眼界啊！正啊！呢度一條條咧就係6個柱啊，係咪好壯觀呢？1億4千萬年前，香港火山大噴發，6個型岩柱就係呢一啲火山噴發出嚟嘅物質懶形收縮而形成。佢面積好廣，直徑好大，滿布整座崖壁，非常之壯觀噶。呢一度咧係超級多人嚟呢一度打卡噶，好震撼、好壯觀、好靚啊！但係咧打卡咧係真係需要排隊，所以咧我哋就越過咗個十字架，落到嚟呢一度，小心啲，因為真係有車啦，同埋咧都好危險，因為完全冇欄杆，好容易就跌落崖噶啦。黑環打卡一定要注意啊！值得嚟啊！呢一度真係好靚、好靚、好靚、好靚啊！如果好天仲靚啊！好啦，今日2個大媽怪嘅介紹係咁多啦，好，下次行山見啦，拜拜啦！我哋原路出翻去，走啦，拜拜！記得訂閱、讚好同分享，多謝支持啊！